Hello，大家好，今集同大家睇睇兩款新鮮出爐嘅最新出品 Citizen ProMaster Marine 系列嘅潛水機械錶 MY012583E 同埋 MY012508W。喺開始介紹之前，多謝大家一直收睇我哋 channel 啦。咁呢個係香港粵語專業手錶頻道。咁中意手錶嘅你咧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撳埋個鐘仔，咁樣就可以收到最新嘅手錶資訊啦。首先同大家睇下膠帶款嘅 MY012508W。官方建議零售價咧就3080蚊，機芯方面咧就用咗 Citizen 自家製嘅8204機芯啦。咁個錶鏡咧就用咗水晶玻璃鏡面，咁個錶殼咧就用咗淺棕色嘅電鍍不鏽鋼啦。錶盤咧就用咗淺棕色嘅電鍍太陽紋錶盤，有啲放射紋嘅效果，同埋超強夜光指針，仲有星期日曆顯示添。外圈方面就係朱古力色嘅單向旋轉式計時圈，實心不鏽鋼底蓋，而錶盤直徑咧就大約41mm， 甩位咧就大約47mm， 厚度咧就大約13.7mm。錶帶方面咧就用咗合成嘅橡膠錶帶 ，Diverse 200M 嘅防水。上手同大家睇下。而另一款嘅鋼帶款 MY012583E， 官方建議零售價3480蚊，同樣採用8204機芯，水晶玻璃鏡面，純黑色嘅錶盤配襯金色邊框嘅字釘，同樣有超強夜光指針同埋日曆星期顯示，黑金色嘅單向旋轉式計時圈，實心不鏽鋼底蓋，錶盤直徑41mm。甩位咧就大約47mm， 厚度就大約13.7mm。不鏽鋼錶帶，搭配摺疊安全扣，仲有可以用作延長嘅棘輪設計，方便潛水員着住潛水衣嘅時候一樣容易調節錶帶。兩款都係採用旋入式錶冠，專業級潛水設計。今次嘅款式以復古造型為設計概念。而且定價親民，再加上而家政府又派消費券，我哋仲要全線做緊清貨大減價添，咁相信好多朋友入手就更加輕鬆啦。唔知邊款啱你哋心水多啲呢？可以喺下邊留言區話俾我哋知。如果對影片中嘅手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 WhatsApp 我哋客服或者到我哋各門市查詢，會俾翻個開心嘅答案你㗎。今集就去到呢度先，產品詳情可以留意翻下面嘅資訊欄。最後都提提大家記得點讚、訂閱、撳鐘仔，手錶資訊免費睇，下集見，拜拜。如果對影片中嘅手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 WhatsApp 我哋客服或者去我哋嘅門市查詢嘅喎，都會俾翻個開心嘅答案你㗎。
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先，咁產品詳情可以留意下邊嘅資訊欄啦。咁最後都提醒大家記得點讚、訂閱、撳鐘仔，手錶資訊免費睇。下集見，拜拜。